大家好，翻嚟都係禮拜日開工嘅日子啊！今日係2025年10月26號星期日啊，喺荃灣開工，一開波咧就喺度兜個圈先，因為咧我好似睇到啲嘢啊，係啦，出翻嚟大河道嘅位置咧，發覺呢個地方咧就冇車喺度等荃灣大河道執支短期先，葵涌嘅雍雅軒啊，即係上翻去呢一個維合道嘅位置啊。所以咧就沿住青山公路一路直行啦，跟住咧經翻呢個迴旋處嘅位，咁然後咧迴旋處咧，唔可以上去呢一個天橋過去啊，一定要經翻迴旋處再上翻嚟青山公路嘅位置，然後跟住咧在呢度轉左入嚟和宜合道，雍雅軒就係呢個位啦。搞掂完之後落咗客，做一支短期先啦，然後咧其實都係應該向住呢一個。油尖旺出面嘅進發㗎啦，不過咧我就走一走入嚟啲內街，因為有時候啲內街咧都有啲所謂嘅 party room 咧就會有人走嘅，咁如果都冇嘅話咧，就出翻嚟一度嘅時候咧就會經大連排道嘅，一轉入嚟咧就執咗支手仔啊，大連排道去鴨脷洲大街啊，一支超級長嘅旗啊，朝頭早係非常之幸運啊，能夠接到一支咁靚嘅旗啊！係啦，就係街客過海雙蛋隧道費啊，係啦。講翻行程先，當然啦，我都係行紅隧嘅，咁所以咧都係沿住頭先葵涌道啦，跟住上翻嚟麗橋啦，然後過咗荔枝角之後咧，就入翻去呢個西九龍走廊，沿住西九龍走廊一路直去，一路去到加士居道天橋咧，就駁翻加士居道天橋，咁跟住咧就可以入翻紅隧嘅位置啦。呢支旗朝頭早冇乜車，亦都非常之順，唔需要停咧。其實真係好快完成啊！賺咗一個都幾好嘅收入啊，係啦。落咗加士居道天橋之後咧，靠翻左兩條線啦，而家入翻嚟呢個紅隧嘅入口。keep 咗右線先，因為咧等陣咧一出隧道咧，即係啲紅隧嘅隧道出口嘅時候咧，就要靠右手邊上翻去堅拿道天橋，然後咧就入去香港仔隧道嘅位啦。冇錯，好快亦都上到嚟堅拿道天橋啦，已經準備入翻去呢個香港仔隧道。香港仔隧道都係可以靠住右手邊嘅線啦，因為咧等陣一出隧道咧，都係靠住右邊咧落翻去黃竹坑道嘅位置嘅，係啦。你見到好快就已經過到嚟啦，過到嚟呢個香港仔嘅位置，上一上橋，然後咧跟住就靠咗喺左手邊啦，左手邊咧就會上翻鴨脷洲大橋啦。係啦，鴨脷洲大街咧，繼續直去嘅，係啦，經翻鴨脷洲橋道，呢度食一食個燈位啦，跟住前面再食多一次嘅燈位，跟住咧就會轉右啦，入去利枝道啦，然後跟住咧再轉右入去鴨脷洲大街嘅位置，咁就可以落客啦。幾好啊，亦都帶咗我哋港島區位置。雖然咧南區啦，鴨脷洲咧就應該暫時就冇乜客嘅，不過都係一個唔錯嘅路程啊。過到嚟過到嚟港島區係啦。呢一刻其實都唔會喺翻呢度附近眷戀噶啦，因為咧其實鴨脷洲咧咁早嘅時分咧都未必會有客嘅，咁所以咧我都係沿用翻平時嘅路線啦。即係如果喺鴨脷洲香港仔呢位咧，就會沿住香港仔嘅海傍道啦，然後跟住咧就上去呢個入去田灣咧，就會兜個圈，係啦。有時可能田灣會有啲手仔嘅，如果田灣有手仔咧，都應該唔會太短途噶啦。有時可能係出翻去市區呢啲位置，係啦。不過咧呢一刻咧當然就未必有啦，冇所謂，兜個圈，嘗試搏下嘅啫。如果冇嘅話咧，都可以繼續走嘅，係。繼續咧就轉翻呢一個石排灣道啦，繼續向住即係向翻西環嗰邊進發啦。前面就會駁翻呢個薄扶林道，係啦。我都唔行域多利道啦，直接一路沿住薄扶林道咧行翻去西環嗰邊嘅位置先。呢個時候咧就響機啦。呢個咧就喺翻下低域多利道嘅位置啦，近摩星嶺附近嘅位啊。所以咧就經翻沙宣道落翻去先，係啦，瑪麗醫院附近嘅沙宣道啦，然後轉右咧，經翻域多利道一路直行，
同埋之前都有曾經去過呢個地方咧，就接客噶啦，係啊。咁啊，今次個客會帶我去邊咧？咁早嘅時分呢個位置 call 車咧，我諗大家都估到即係6、7成噶啦，係啊。咁啊，去到接客先，咁就係呢個位啦。咁啊，爭啲 miss 咗路口。咁啊，係一個叫趙苑嘅地方啊，喺域多利道啊，摩星嶺附近嘅位。咁啊，落到嚟等個客先，咁啊，等一陣。咁啊，個客咧就喺個樓梯出嚟嘅時候都知道咩料啦。咁啊，帶咗一個細篋咁啊去機場啊，咁啊趙苑去機場啊，係啦，咁啊一支 Uber 嘅派單嚟嘅，係啦，咁啊沿住域多利道一路直行啦，咁跟住咧一路出翻去堅尼地城海皮嘅位置。咁啊，個客咧就係一個外籍人士啦，咁啊佢要去新加坡做一個短途嘅 business trip 啊，咁啊，然後跟住咧仲要繼續跑啊，係會去上海，直接去上海咧再做 trip 啊，咁啊都係啦。咁啊禮拜日有啲時候咧見到呢啲都真係辛苦啊，因為其實咧某程度上應該係放假噶嘛，係啦，咁啊但係咧就要把握呢一日嘅時間咧就要出 trip 啊，係啦。好啦，咁啊講翻路線先，頭先喺域多利道啦，咁啊經翻海皮嘅位置，城西道咧就入翻嚟西隧嘅位，咁跟住嘅路線咧都係大同小異啦，大家都見得多噶啦。咁啊西隧出咗嚟3號幹線，咁啊沿住3號幹線啦，咁啊時速100嘅速度啦，咁啊可以咧一路繼續行，咁啊選擇兩種做法，昂船洲大橋或者直去嘅長青隧道。咁啊睇得多我片嘅都知道啦，我就比較中意行長青隧道呢一邊嘅，原因就係即係一路就係唔使上斜落斜啦，咁啊亦都唔使喺昂船洲大橋有時會食啲側風啦，咁啊揸小路寶嚟講咧，即係如果譬如側邊有大風嘅話咧，咁其實喺個控制上就會又唔係話好難嘅，不過少少辛苦咁樣啦，即係有時 hold 得實啲個軚咁樣噶，係啦，好啦，咁啊轉眼間咧行完3號仔嚟到長青隧道嘅位置啦。然後跟住靠住右手邊咧，就會開始可以進入翻呢個青馬大橋嘅位。咁啊，沿住青馬大橋繼續一路直行啦。咁啊，青馬大橋啦，咁啊，再加埋另一邊嘅汲水門大橋啦，係啦。咁啊，兩條大橋，咁啊入翻嚟呢一個北大嶼山公路嘅位置嘅，係啦。咁啊，北大嶼山公路咧可以行翻呢個時速110啦，係啦。咁啊，過晒呢個巴士站之後咧，就可以加速啦。咁啊，繼續一路直行啦。咁啊，入去嘅車好似唔係太多啊，暫時都仲係比較可能早啲嘅時分啊。係啦，天都仲係未光啊。係啦，咁啊已經做咗2支比較靚嘅長旗啊。咁啊，今朝都算係唔錯喎。咁啊，做埋呢支旗嘅時候咧，都就嚟搞掂車租啦。咁啊，係啦。好啦，咁啊呢一刻咧，我就揀咗咧，就係繼續一路直去啦，咁啊一路行住原本平時行機場嘅位，係啦，咁啊因為點解咧？其實咧平時即係而家即係有好多時咧，而家見我咧會經港珠澳大橋啊，即係朗日路嗰邊咧，就行個 shortcut 去機場啊。咁啊不過因為機場咧喺朝頭早嘅繁忙時間啦，即係上晝5點到9點咧，有機會咧係喺嗰邊嗰個路口咧係會作出封路嘅。係啦，咁啊掛住同個客傾偈嘅時候咧，我就唔小心咧就行咗去4號停車場嗰邊嘅出口啊，結果咧最終我都係要經翻迴旋處落去，咁啊睇下究竟咧今日咧有冇封啦。咁你見到咧就封咗嘅，係啦，咁所以就焗住咧一定要入去呢個1號停車場嘅臨時上落客區啦。咁啊不過好彩嘅個客咧都係純粹攞住一件咧手提行李啫，咁所以其實唔使寄倉嘅行李啦。咁所以就令我即係都雖然都係唔好意思噶啦，咁不過咧個客咧就覺得都冇乜所謂嘅，咁都係拿住一件行李搭個 lift 上去啫，係啦。好啦，咁啊，搞掂完之後咧，就頭也不回又離開啦，因為咧都即係講真，即係嗰個中黃金6分鐘嘅機會係非常之少啊。咁啊，有一入嚟咧，呢個 K11咧就去咗佢嘅廁所啦。咁與此同時咧，亦都 meet up 咗其中一位嘅師兄啊。係啦，都係我嘅其中一個觀眾啦。咁啊，大家都開始做緊一啲替更嘅工作嘅，係啦。咁啊，一齊出去啦。咁啊，出去嘅時候咧，就遇咗一件好特別嘅事啊。咁啊，我哋兩個都一樣咧，沿住呢個港珠澳大橋嘅連接橋啊，朗日路出去啦。咁咧行下行下嘅時候咧，佢就俾我行前咗啦。咁你見到右手邊咧就開始咧會有個的士咧就飛過咗，係啦，咁就係去啦，係啦。咁啊，結果咧佢就行得早過我喎。咁但係咧，神奇嘅事就喺度發生啦！大家睇下呢一刻咧，我要 freeze 個畫面去睇。你見唔見到右手邊咧
有架的士拋咗欄，仲有幾個人咧嘗試喺度截車啊，係啦，咁啊至於前面嗰個咧就係另一個師兄啦，係啦，咁啊繼續去嘅時候咧，竟然我接到 Uber 單喎。喺北大嶼山公路接到 Uber 單，我諗呢件事都真係非常之神奇。咁但係咧，為咗去翻頭先嗰個位咧，我要兜個大圈啊！我首先咧要經翻迪士尼呢一個竹篙灣公路咧入翻嚟啦。咁然後咧，再喺迴旋處咧就轉左，其實咧就向翻愉景灣嗰邊嘅路口咧就落去嘅，係啦。咁即係要行翻入邊內街嘅位置啦，即係長東路嘅位置啦，係啦。咁沿住長東路一路直行咧，就去翻頭先嗰個即係的士拋錨嘅地方啊！咁個客咧最終喺嗰度咧，因為喺公路對出咧有個窿啊，鐵絲網有個窿咧，佢就可以捐翻出嚟。咁喺一個小蠔灣嘅污水處理廠咧，就接翻呢兩個客啦。咁其實佢都有少少唔好彩啊。坐著即刻救四，佢就爆咗計啊，係啦，即係個車頭出晒煙咁滯。結果咧佢又要重新再 call 咗車咧，就去機場嘅。造就咗我咧，又再一次去機場啊。不過呢支旗咧就係我諗應該都係應該係1000年一次㗎啦，係啊，即係好少會遇着啲咁嘅情況啊！竟然喺北大嶼山公路咧會接到呢個單啊，係啦，非常之神奇啊，係啊，我仲同你一個師兄喺度講，喂，點解你唔係你嘅咩？你行得前過我喎咁啊，有時命運嘅嘢就係咁啦，係啦，沿住長東路出翻嚟，即係呢個東涌市中心嘅位置啦，又。係啦，跟住繼續一路直行入翻去，轉右去翻呢個順東路，係啦，然後跟住咧再經翻赤鱲角南路啦，經翻貨運區嘅位置，即係簡單嚟講咧就係轉右入咗嚟觀景路啦，然後跟住再喺迴旋處咧就轉右入嚟東岸路，再落翻機場路啦，跟住咧就可以入翻去1號嘅呢個呢個。T1 嘅地方啊，我突然間諗唔到1號乜嘢，係啊，T1 嘅地方，因為佢比較多行李啦，我就一定係排翻嚟右手邊嘅位置噶啦，唔去1號嘅停車場，即係個臨時上落客區啦，因為其實真係多行李咧，嗰邊就非常之唔方便嘅，係啦，好啦，上到嚟，差唔多啦，放低客，執多百幾蚊啦，雖然唔係話好多，不過都係一個幾得意嘅遭遇嚟嘅。係啦，再入翻嚟機場嘅位置，今日第2次入機場啦，係啦，好啦，嚟到嘅時候咧，我都係又係諗緊咧，究竟有冇機會會呢個中呢個黃金6分鐘啦？不過咧，我都想講，朝頭早咧係比較少機會嘅。不過咧，我都照樣啦，經一經迴旋處咧，就即係等一等呢6分鐘啊，所以兜過嚟1號停車場咧，就兜個圈，係啊。不過咧，都見到好多的士塞實晒入去1號停車場嗰個位啊，所以都算啦，直頭就放棄啦。頭也不回，快鏡出翻去市區啦，費事大家再一次睇呢個北大嶼山公路啦，係啦。快鏡去邊咧？大家都知我不嬲咧，都係長青隧道落翻嚟連翔道啦，然後經過啲長沙灣啊、大角咀嘅位置咧，再睇下有冇客咁樣嘅，係啦。嚟到大角咀，走翻去呢邊嘅內街位置啦，即係左手邊嘅內街位置啦，係啦。入翻去入邊嘅內街。呢個都係我而家咧中意行嘅路線嚟嘅，係啦。埃華街入翻嚟國祥街，再經呢個福澤街啦，跟住再經晏架街啦，睇下有冇手仔嘅。如果都冇嘅話咧，咁我就會繼續直行或者轉右啦。直行去旺角道啦，有時可能轉右嘅。不過今次咧就繼續直行去旺角道。旺角道咧，見不如兜上海街先啦，兜個圈。睇下上海街同埋呢個砵蘭街咧，會唔會有機會有手仔啦？時間嚟到即係比較7點零8點嘅時分啦，就開始會有一段時間比較靜啲嘅。呢個都係禮拜日嘅日常嚟嘅。如果喺九龍區嚟講，港島區可能會有一啲即係短途啊，即係可能譬如舉個例子，西環去跑馬地啊，嗰啲即係都有50-60蚊執啊，咁嗰邊就會比較多少少。嚟到呢邊咧就會靜啲嘅，係啦。你見我啦，就行完成個上海街同埋砵蘭街咧，都基本上係冇客嘅，係啦。
咁啊呢個時候咧就同另一位師兄啦，就係頭先喺北大嶼山公路，即係俾佢行得前過我，但係張單就俾咗我嘅師兄咧，就喺度講啦。咁佢都喺旺角區嘅，咁所以就話不如食個早餐啦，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就入咗嚟即係花園道同埋通菜街呢一堆嘅位置啦，有啲標位嘅，係啦。咁啊食早餐，食完早餐之後咧又繼續努力揾單啦，係啦。咁揾一揾張單咧，就通常都係過去九龍東嗰邊噶啦。咁啊，不過咧我就有啲突然間諗下，不如行一行街先，係啦，係啦。咁啊，係好冇譜嘅。我有時即係我都係咧，隨住一個心態，突然間咦覺得嗰邊好咧，我就會過咗去嘅。係啦，咁呢個時候行下街嘅時候，突然間有張單咧，就要即刻屈翻過去呢一個亞皆老街嘅位置。咁所以咧就經路明道咁樣過翻嚟亞皆老街啦，咁呢度轉左。咁啊亞皆老街去邊咧？過海啊，跑馬地逸鑫街啊，係啦。咁啊，所以咧即時左轉入科發道啦，然後再左轉入去太子道西啦，然後跟住咧繼續一路直去，咁啊，然後喺翻窩打老道咧就會轉左。係啦，咁啊唔係好長嘅一支嘅 Uber 派單啊，咁啊不過咧就可以帶翻我過海啊，咁啊都係好嘅，係啦，咁啊我就中意朝頭早喺過海嗰邊，係啦，咁啊係啦，咁啊講翻路線先，頭先喺窩打老道啦，咁啊駁翻過嚟公主道嘅位置，然後就會行入去紅隧嘅位置嘅，係啦，咁啊亦都係一條好直接嘅 straightforward 嘅路線嚟嘅，咁啊出咗紅隧之後啦，靠翻去右手邊，咁啊上翻堅拿道天橋。咁然後咧，跟住就會喺跑馬地出口出翻去嘅，係啦。咁所以就係啦，咁啊入隧道靠住右手邊啦，咁啊然後跟住咧就會上翻去呢一個堅拿道天橋嘅位，係啦。過咗禮頓道嘅出口嘅時候，會靠翻左手邊啦，然後喺跑馬地落翻去，咁啊跟住咧會駁翻黃泥涌道咧，就直入翻去入邊嘅山光道嘅位，跟住再左轉咧就係逸鑫街，咁就喺度落客啦，咁啊搞掂。過到嚟跑馬地嘅位置啦，咁啊跑馬地朝頭早都有時會有啲客嘅，咁啊不如周圍兜下先啦，咁啊係啦，咁啊啱啱頭先嗰個師兄咧就接到隻手仔，係啦，咁所以呢一區咧都唔差㗎，即係朝頭早，禮拜日嘅朝頭早，咁啊不過兜個圈咧都好似冇乜喎，咁既然冇乜咧，咁我就離開跑馬地啦。咁啊，另一個選擇嘅地方咧，就係過翻去北角嗰邊啦。咁啊，經翻電氣道咁樣，可能一路行，再駁渣華道咁樣一路直行，睇下有冇機會會有單嘅，係啦。好啦，咁啊，堅拿道天橋出翻嚟維園道嘅位置，咁然後咧，跟住咧就直入去，咁啊左手邊啦，咁啊。係啦，咁啊入翻去邊咧就經哥頓道就入翻嚟電氣道。咁嘅時候就接到張單啦。其實呢個北角呢個位咧，有嗰時接到單咧都係一啲唔太理想嘅單嘅，係啦。咁啊係咩咧？就係上翻去寶馬山上面嘅位啊。咁啊上去咧都要差唔多6-7分鐘嘅時間啊。咁啊如果平日咧就更加唔靚仔啦，因為咧平日咧朝頭早呢度咧就會好塞車嘅。咁你見到呢張單咧，我都真係行得比較遠少少啊！咁啊，去翻呢個即係寶馬山花園附近嘅位，係啦，咁啊先會接到個客。咁啊，但係個客帶去邊咧未知，咁啊接咗客先。咁啊，賽西湖大廈落翻去北角嘅維港頌啊，係啦，就係一啲我認為即係最唔好嘅單啦，就係咧落翻山啊！即係你諗下，我頭先就係喺下低上嚟啫嘛。咁啊，而家咧就係帶翻我去翻差唔多原本嘅位置啊，係啦。咁啊，講翻路線先啦。咁啊，沿翻即係呢個天后廟道啦，然後跟住咧經呢個柏雷山道啦，一路直落去，然後再經大強街咧直出去咧，跟住再左轉咧，城市花園道咧就呢個就係維港頌啦。咁啊，不過短單唔靚嘅單咧，永遠我都覺得係一樣嘅安排嚟嘅，就係咩咧？安排我之後咧，即時接到張單啦。咁啊，喺翻呢個北角嘅和富中心咧，就入去香港仔，咁啊都 OK 啊，幾靚嘅，8公里度嘅路程。係啦，轉翻出嚟呢一個電氣道係啦。咁啊，sorry 呢段已經係渣華道啦。咁啊，渣華道之後咧，跟住就會轉左咧，就入翻去東區走廊嘅位置。跟住經翻呢個跑馬地出口啦，咁然後就會上翻去堅拿道天橋咧，就入翻去香港仔隧道嘅位嘅。咁啊，香港仔網球及壁球中心咧，其實咧係喺翻近呢個
香港仔碼頭嗰個位咧，係啦，咁啊嗰個位置嘅附近咧，係啦。咁啊，出翻隧道之後啦，咁就然後咧就會靠右經翻黃竹坑道啦，繼續直去。咁啊，都係上天橋啦。咁啊，上天橋之後咧，跟住就會再落翻去之後，繼續向前行啦。咁啊，然後咧其實冇幾耐就會靠左噶啦，因為一過咗鴨脷洲大橋嗰個路口之後咧，咁跟住咧就會靠左啦。咁啊，經翻入翻嚟呢一個叫觀海徑啊。係啦，入港區入邊嘅位置，咁啊幾好彩嘅係咩咧？就係我嚟到嘅時候咧，係 Uber 有張咪標行程咧，亦都寫住1分鐘，咁即係話同一個地方啦，咁所以咧即刻就撳咗去。咁啊去翻花園道3號啊，咁啊頭先喺觀海徑出嚟嘅時候咧，一定要經翻香港仔入邊裏邊啦，即係入邊香港仔大街入邊啦，跟住兜個圈咧就出翻嚟黃竹坑道嘅東行方向咧，然後先可以入翻去呢個香港仔隧道嘅位嘅。咁啊，入翻嚟香港仔隧道啦，咁啊出花園道3號，去翻中環嗰邊，咁所以咧等陣咧出咗隧道之後咧，就可以繼續 keep 住呢條線嘅，即係 keep 住右邊嘅線道嘅，係啦。咁啊，因為 keep 住右邊咧，就會首先咧會避咗一盞燈先啦。咁啊，一過咗呢盞燈之後，就可以靠翻去左手邊啦。咁然後咧就轉咗入去告士打道嘅位置，沿住告士打道一路直行啦，跟住咧嘅 keep 住喺左二線啦，繼續一路直去。咁然後再上翻去紅棉道啦，咁啊一上到紅棉道之後咧，就要靠右呢度咧，就轉入嚟花園道3號嘅位就可以落客啦，咁啊搞掂。係啦，咁啊禮拜日嘅朝頭早非常之順噶，咁啊都暫時仲係咧路路暢通嘅狀況。花園道3號一完咗之後咧，大家都經常見到我噶啦，就會上翻去半山嘅位置啦。咁呢個時候咧，亦都已經接到張單咧，就係喺翻半山江德道嘅位。係啦，咁啊39號 A 啊，咁啊我都有少少混咗。我見到個39號嘅時候咧，諗住轉入去啦，跟住咦唔係喎，呢個唔係 A 喎，要再前啲，就係呢個位。咁啊轉入去，咁啊上去咧睇下究竟呢張單會帶我去邊啦。短途嚟嘅，咁啊 Uber 派期啦，短途江德道去金鐘太古廣場2期啊，咁所以轉右經翻江德道啦，繼續咧就行翻向金鐘方向。係啦。咁啊，落翻去呢個流便臣道啦，咁然後跟住咧就轉入去花園道嘅位，係啦。咁啊，花園道繼續一路直行啦，咁啊靠翻去右手邊咧就落翻去金鐘道嘅。好，咁啊金鐘道差唔多嘅時候咧，要靠翻去左手邊，係啦。咁然後咧就會轉翻上去，即係呢個正義路啦，然後跟住再入翻去呢個太古廣場位置落客，搞掂。OK，咁啊，又係繼續揾客啦。咁啊，港島區我又唔擔心點揾客嘅。咁啊，我就好潛意識即刻咧就走翻去半山嘅位置噶啦。咁啊，呢個時候咧，亦都再有一支 Uber 嘅派期啊。咁啊，睇下究竟佢會帶我去邊啦。呢支旗係半山嘅麥當勞道啊。咁啊，睇下麥當勞道會帶我去邊先。咁啊，喺翻呢個位咧等一等，因為其實喺前面個座嘅。不過咧就係啦。咁啊，上咗客之後咧係邊咧？長沙灣青山道啊，過海，冇錯，係啦。咁啊，停一停低咧，就係咩咧？接多另一個人啊，大家都喺麥當勞道啊。咁啊，兩個都係外籍人士嘅 family 啦。咁啊，兩個咧就去長沙灣青山道嘅一個應該係一啲工商下嘅 party room 咧。咁就有個 birthday party 啊，係啦。咁所以咧，小朋友好開心喺後邊，係啦，係啦。咁啊，好啦，咁啊，講翻路線先。頭先喺麥當勞道啦，經翻堅尼地道啦，花園道咧就落翻嚟皇后大道中北打街，然後咧轉翻出嚟干諾道中咧，就上翻干諾道中、干諾道西天橋咧。就入翻去西隧嘅位置，係啦。咁啊，沿住西隧一路行啦。咁跟住咧，等人一出隧道，出隧道之後咧，我就應該會落翻去連翔道嘅位嘅。咁所以咧，要經翻旺角大角咀出去嘅。如果唔係咧，就會即係如果沿住3號幹線咧，就要行到差唔多荔枝角過後咧，我先可以落到去啊。咁啊，係啦。咁所以咧，就出翻嚟連翔道嘅位，咁啊，沿住連翔道一路直行啦。係啊。咁啊，跟住差唔多喺到長沙灣個位咧，就會出去嘅。簡單嚟講，就應該係東京街西，係啦。咁啊，出翻去啦。咁啊，沿住東京街一路咁樣直行啦。跟住咧，等陣咧會喺下一個燈位嘅荔枝角道咧，就會轉左嘅。係啦，咁啊，應該再下一個燈位係啦。一個燈位呢度轉左啦，入翻去荔枝角道嘅位置。咁啊。
等一等燈先。咁啊，東京街燈不嬲都係等得比較耐少少嘅啦，係啦。咁啊，荔枝角道都係一模一樣啦。咁啊，有幾個位咧都係會比較即係唔會順噶啦，一定係咁樣停燈停燈，不斷咁停燈嘅，係啦。咁啊，荔枝角道咁啊過埋興華街之後咧就要靠右啦。咁然後轉右啦，入翻去大洋西街，即係 D1 Place、D2 Place 中間嘅附近嘅位置啦，或者長沙灣廣場附近嘅位置。咁啊，入翻去呢個大洋西街咧，跟住再喺青山道轉右。咁啊，個客咧就係呢一個位落車，咁啊搞掂。好啦，咁啊過翻嚟九龍區咯噃。咁啊，九龍區有啲咩生意咧？咁啊，周圍兜下先啦。沿住青山道，咁啊，平常成日行嘅青山道。咁啊，呢個時候咧就接到客，就落翻下一條街啊，即係元州街啊，西行方向啊，係啦。咁啊，兩條即係 parallel 嘅單街啦，一條就係青山道由西向東啦。咁啊，元州街咧就由呢個東向西嘅，係啦。咁啊，接到長沙灣元州街啦，元州村對出嘅位置咧就去長沙灣本社嘅。咁啊，非常之近嘅一個內運啊。咁啊，轉左經翻即係呢個呢個東京街咁啊，一路啊，唔係，sorry，興華街咁啊，出翻去海皮嘅位置嗱，咁啊一路直一直去先咁啊。不過咧，我就唔可以完全直去嘅，我呢度要靠左啦，然後咧就喺呢度靠右咧有個 U-turn 位咧就可以落翻去本社嗰邊啊，係啦，或者海樂苑附近嘅位置啦，係啦。咁啊，呢度就係長沙灣本社嘅位，咁啊一支短途過翻嚟啫。咁啊入到嚟嘅時候咧，都見到有好多師兄喺度等緊啦。咁所以呢度咧應該暫時就唔會有單嘅，係啦。咁所以就走啦，咁啊離開，咁啊去其他地方揾客啦。咁啊出翻嚟即係長沙灣出邊嘅位置先。咁啊，去翻四小龍附近啊！我本來咧，其實我就諗緊咧，不如去入個氣先，因為今朝咧都做咗兩支比較長途，即係都幾支啦，都唔係兩支咁簡單。係啦，咁啊，如果晏啲時候開始即係大水啦，叫做嘅時候咧，就未必會捱得住啊啲氣。咁啊，不過呢個時候咧，就喺差唔多去到想去新旺道氣站嘅時候咧，就喺荔枝角馬德頓山咧有支派旗啊！去邊咧？銅鑼灣摩頓台又係一支非常之好嘅旗啊，係啦。咁啊，經翻荔枝角道啦，做翻個 U-turn，然後咧我就應該都係又係行翻紅隧噶。咁所以咧就出翻嚟呢度就上西九龍走廊啦。咁啊，沿住西九龍走廊一路直去又係經翻加士居道天橋啦，再駁翻呢個紅磡海底隧道咧，咁啊過翻去銅鑼灣嗰邊。係啦。咁啊，中意禮拜日揸車節奏啊，咁啊就係冇乜點塞車啊，係啦。咁啊，路路暢通嘅情況下，其實揸車真係好開心啊。咁啊，符合翻我即係中意揸車遊車河嘅人設啦，係啦。好啦，咁啊嚟到加士居道天橋一落橋嘅時候咧，就靠翻左兩條線啦，然後入翻去呢個紅隧嘅方向。係啦，等陣咧我就要靠翻去左邊嘅。咁啊，不過咧呢個時候咧左手邊咧就有架電單車啦，我就唔係好想特登 cut 過去咧，就嚇一嚇佢啊。咁啊，係啦。咁啊，小弟都有揸電單車啦，咁所以咧有時都明白咧，有啲電單車如果你突然間吸埋佢咧，佢要剎車嚟講咧，都會有一個相對嘅危險啊，咁所以就盡量就唔好搞到人哋啦，係啦，寧願喺出隧道嘅時候咧揀翻個位，呢度銅鑼灣出口出翻去，然後咧跟住經翻大坑呢個位，係啦，咁啊告士打道天橋過翻嚟之後咧，就然後真係再上大坑道嘅天橋啦，咁跟住咧就呢度轉左啦，就落翻嚟銅鑼灣道嘅位。跟住咧，再繼續直行咧，就會駁翻摩頓台啦，係啦。OK，咁啊，差唔多啦。咁啊，落客搞掂，係啦。又翻嚟港島區嘅位啦。咁啊，港島區唔難揾客嘅，周圍兜下先，係啦。兜入嚟禮頓道望下，咦？呢個時候咧，亦都接到張單啦。咁啊，非常之近嘅啫，係啦。咁啊，喺邊咧？咁啊，亦都係一個 typical 會有單嘅位置啊，喺呢個。喺加路連山道上面嘅南華體育會啦，係啦，咁啊去邊咧？北角柏維山，唔算長途，不過都 OK 嘅。係啦，咁啊今日咧喺一個大球場附近嘅位置咧，就有啲封路嘅設施啦，因為咧就一個童軍嘅大會操啊，
係啦，咁啊，所以咧就會附近咧就做晒一啲少少嘅封路嘅措施。好啦，咁啊講翻路線先，頭先喺嘉道理連山道啦、棉花路啦，同埋咧呢個東院道咧，經翻銅鑼灣道咧就出翻嚟摩頓台，然後再轉高士威道咧，就經翻呢個興發街咧，就上一上翻呢個東區走廊嘅位置。咁啊，然後跟住就會喺翻北角出口出㗎啦。咁啊，非常之近嘅位啦。咁啊係啦，咁啊落翻去，然後咧跟住就轉左入去渣華道。跟住咧，再喺琴行街咧就轉右，sorry，書局街咧就轉，唔係，應該係琴行街，書局街係唔可以行嘅，係啦，呢條係琴行街啦，咁啊，琴行街一路直上去，咁啊，跟住再駁翻丹拿道之後咧，就上翻繼園道咧，就上翻嚟柏偉山嘅位置，係啦。OK，咁啊又搞掂一招咯喎，咁啊13支旗，咁啊時間都仲係12點之前啊，咁啊仲有好多時間可以做啊，係啦，即係不過其實個間就去咗一半噶啦，係啦，好啦，咁啊有時候咧港島區繼續都係嗰句啦，又容易揾單嘅，咁啊喺翻附近嘅位置咧又都揾到張單，咁啊北角七姊妹道啊。係啦，咁啊，唔知邊又係盲盒嚟啊？不過有加成啊，呢張單去銅鑼灣運動場啊，咁就非常之簡單啫。七姊妹道轉彎左出翻嚟呢個英皇道啦，沿住英皇道一路直去就係噶啦。咁啊，銅鑼灣運動場咧，其實就喺翻呢個維園對面啦，皇仁書院再過啲啲嘅前少少，即係喺皇仁書院同埋中央圖書館夾住嘅一個運動場啊。咁所以沿住英皇道一路咁樣行。咁啊，唔好睇小支旗啊，因為有加成嘅關係咧，我係加咗40幾蚊嘅。咁支旗咧，最終我係收咗80幾蚊嘅。咁啊，係啦，咁啊，係咯，港島區有時就係有啲咁神奇嘅嘢啦，係啦。好啦，咁啊呢個時候咧講下咧，又接到另一支旗啦。咁啊呢支旗咧就經翻禮頓道入去嘅，咁啊去翻邊咧就其實係銅鑼灣嘅 Apple Store 門口啊，係啦。咁啊，所以咧就轉一轉入嚟內街，咁啊有一入翻嚟等一等個客，咁啊去邊咧？上環信德中心啊，係啦，呢支旗又係有加成啊，今次又係加40幾蚊啊，有啲癲啊，係啊，咁啊，西頭仲諗緊啊，加40幾蚊係咪一啲長途過海咧咁啊？係啦，結果都係短途，唔係應該咁講，都唔係短途嘅，都係經翻即係去翻呢一個港島區嘅位置。咁啊，銅鑼灣 Apple Store 頭先咧出翻嚟軒尼詩道嘅位置嘅時候咧，我就遲咗選擇啊，咁其實應該早少少就轉右出翻去告士打道嘅，咁啊後尾我就揀咗呢個菲林明道就轉出去，咁啊轉出去嘅時候咧都係駁翻告士打道啦，然後跟住咧再行前少少咧就出翻去出邊嘅告士打道嘅位，跟住上經過夏慤道天橋啦，落翻嚟干諾道中。跟住再經隧道之後咧，跟住吸翻去左手邊線道啦，繼續沿住干諾道中一路行，咁啊差唔多到近啦，係啦，冇錯咁啊，係啦，右手邊已經係信德中心啦，不過咧我要再行前少少，咁啊繼續行先，喺前面燈位咧就轉右入去中景道同埋中港道啊，咁啊跟住咧就會喺呢度可以落客。咁啊，搞掂，係啦。咁啊，搞掂完之後咧，又繼續揾下啦，係啦。咁啊，其實今日喺港島區都食咗幾次加成啊，咁所以都令到今日嘅生意一開始慢慢地累積得都比較快少少啊，係啊。好啦，咁啊，繼續一路去啦。咁如果大家咧偷睇咗咧，我今日咧其實係有29張單咁多嘅，係啦。咁啊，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收入啊！咁啊，其實透露少少啦，其實今日嘅收入咧係正玉兩山嘅，咁啊，大家可以繼續睇下咧，究竟我行咗啲咩路程啦？係啦，究竟係以量取勝啊，定抑或其實有啲路線係靚仔咧？係啊。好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就繼續都係採取我呢個半山策略啦，係啊，我成日都係會上去半山嘅，不過上下嘅時候咧，佢就唔俾我再上啦，咁咧就要兜翻轉頭咧就落去下低咧就接個客嘅，係啦，咁啊去邊度接客咧？咁啊過翻嚟即係呢個出翻嚟即係近海皮嘅位啦，咁其實咧就係文華東方酒店嚟嘅，咁就出翻嚟干諾道中嘅位，咁然後咧就接咗客啦。咁啊，非常之短途啊，一支派旗嚟嘅其實。咁啊，2.4公里嘅路程咧，上翻去麥當勞道啊，咁所以喺翻干諾道中咧就做個 U turn，然後咧就再行翻紅棉道就上山嘅。
係啦，咁啊亦都係好快完成嘅一支旗嚟嘅啫，係啦，咁啊 OK 啊。咁啊，呢支都係有少少加成啊，不過唔係加好多啫，今次加4蚊度嘅，咁所以其實我接到嘅時候我都預咗係短期嘅啦，不過就是但啦，密密做係我嘅策略啊，係啦，咁啊 keep 住咁樣去做多啲單啊，好，咁啊搞掂完之後咧，又繼續去揾下咯，咁啊咁啊落翻嚟麥當勞度先，咁咧就呢個時候亦都接到張單咧，就喺翻灣仔嘅嗰邊方向嘅堅尼地道，不過未去到好遠嘅，係啦。咁就上一上翻嚟一個叫做滿豐台嘅屋苑啊，係啊。咁啊停車場少少窄啊，係啦。咁啊上一上下，係啦，去 IFC 二期啊，都係一追有少少加成嘅單嚟嘅，係啦。唔知點解今朝咧好多都喺港島區有加成啊，唔知係咪大波好多車都過咗去九龍區啊，咁所以呢邊就可能個需求繼續都係有，不過個供應咧就少咗啊，係啦。好啦，咁啊講翻路線先，咁啊沿住堅尼地道啦，咁啊一路駁翻過嚟咧就係花園道落山，係啦，咁然後咧就係禮拜日嘅時候咧，我就通常都會行翻即係皇后大道中咧，再經北達街出去咧就直接啲噶啦，係啦。咁啊不過咧今日就想試一試另一樣嘢嘅，咁啊平時咧通常我都會經呢個北達街咧直接出去嘅，啊咁啊今日喺呢個燈位嘅時候咧，就突然間想試一試會唔會行另一邊咧會少啲燈位咧會快啲咧，咁所以咧我就左轉咗啦。經翻呢一個干諾道中啦，然後跟住喺度做個 U-turn 咧，再攝入嚟呢個位咧，入去 IFC 二期嘅，係啦。咁啊冇實質統計啊，不過咧我感覺係好似快啲啲，係啦。咁啊 OK，咁啊放低咗啦 IFC 二期嘅位置。咁啊放低完之後咧，我就翻去西環嗰邊啦，係啦。咁啊係啦，因為都係。平常我會咁嘅做法啦，可能上得多半山咧，咁我突然間我就會轉另一個地區去睇下啦，係啦，咁啊呢個時候點解過嚟西環咧？因為咧我都想入氣啊，咁啊順便買支嘢飲同埋去個廁所啊，頭先都有講過啦，我喺荔枝角深旺道咧，我已經想入氣啦，不過咧就接咗一支曼克頓山過翻嚟港島嘅期啦，咁所以就呢一刻咧過到嚟港島區近上環呢邊嘅方向嘅時候咧，就入嚟呢個西環海皮嘅氣站啊，係啦。好啦，咁啊入完氣之後出翻嚟啦，咁啊唔記得開翻個 cam 啦，隔咗一陣先開翻，我就已經向緊堅尼地城嗰邊嘅方向行啦，好快亦都已經又再接到另一支旗啦。咁呢支旗咧就喺翻堅尼地城嘅海旁附近嗰度有個公園嘅，咁啊都係一支唔係話好長嘅中環嘅都爹利街，咁啊 OK 啦，繼續都係密密做嘅守則啊，係啦。咁啊，轉咗入咗去西長街北之後，再轉右入去城西道啦，跟住經翻呢個干諾道西、干諾道中天橋咧，就一路去翻中環海皮嗰度落翻去，係啦，咁啊繼續一路直行啦，咁啊落翻去文寶道，係啦，咁又跟住繼續一路去啦，咁啊跟住沿住呢度龍和道啦、愛丁堡廣場啦，咁然後跟住咧就駁翻呢個紅棉道啊，係啦，咁啊紅棉道咧上去嘅時候呢度就靠右落翻嚟金鐘道啦，再駁翻前面嘅皇后大道中，咁啊都爹利街一條掘頭巷嚟嘅，咁啊問一問個客話唔使入去啦，你喺出邊放低我就 OK，咁啊好，咁啊非常之好啊，係啦，咁啊搞掂完之後咧轉一轉右入嚟北達街嗰個的士站咧就好多車牌啊，咁所以就唔排啦，咁啊係啦。咁既然咁咧，就又揾下啦。咁咧，不過咧呢個時候咧，就有支旗咧，就喺翻我後邊啊。咁啊，Uber 派旗嚟嘅都係去邊咧？就係中環基地站上客啊。咁啊，睇下佢帶我去邊啦。即係中環基地站可以去邊咧？咁等一等先。咁上客好。咁等多陣啊，個客咧就到啦。去邊咧？香港仔啊！香港鄉村俱樂部係啦，入去深水灣嘅嗰個位置啊，係啊，南朗山附近嘅位，都係行翻呢一個香港仔隧道啦，咁所以中環基地站咧出翻嚟干諾道中，駁翻嚟告士打道嘅位置，然後靠翻去最右邊啦，不過咧就堅尼道天橋就開始會有啲塞車嘅，12點打後咧通常就會開始有啲塞車噶啦，不過咧亦都唔係好過分嘅。係啦，順住咁樣一路行咧，咁都 OK 嘅啦，係啦。好啦，上到橋之後咧，應該我會靠翻去右線嘅。
因為左線咧就要逼落去禮頓道嗰個路口啦，係啦，咁啊右線會通啲，沿住堅拿道天橋繼續入去呢個香港仔隧道嘅位置啦。又再一次去南區啦，咁啊南區係近排我都比較中意嘅一個區域啊，係啦，咁啊因為有時接到啲單出翻嚟中環啦，都有大概80零90蚊啦，都係一啲比較靚仔嘅旗啊，係啦。好啦，咁啊等陣出隧道我要靠翻去左手邊度喎，今次落翻去黃竹坑道啦，再駁翻呢個香島道啦，跟住咧一入去嘅呢個位咧就右手邊有個路口咧就係香港鄉村俱樂部啊，係啦，咁啊嘟卡入去到盡頭放低一下，搞掂。好，搞掂完之後咧出翻去先，咁我相信咧出邊係黃竹坑會容易揾客嘅，咁所以咧就轉左。好啦，咁啊繼續沿住黃竹坑道望下啲單先呢一刻，咁啊睇下有冇啲靚仔啲嘅單先。咦，咁啊呢個時候咧又接到張單咯噃，咁啊係啦，咁啊喺黃竹坑道嘅，咁所以就繼續沿住黃竹坑道行一陣先。咁啊佢係黃竹坑道夾南朗山道嘅一個路口啊，係啦，咁啊一家大細啊翻去香港萬怡酒店啊。咁我就當然啦，既然向住呢個方向咧，我就直接咧沿翻薄扶林道嗰邊啦。咁不過咧都係會經過香港仔海傍道啦，然後呢一刻咧就會接翻石排灣道啦。咁啊石排灣道一路直上去，咁啊過埋呢個燈位之後咧，就會駁翻薄扶林道啦。咁啊沿住薄扶林道咧，去到香港大學過咗咧之後，再經第三街落去嘅。係咁啊，係啦，靚仔嘅都係呢支旗，即係有翻咁上下啦。咁啊，都係一支接近100蚊嘅行程嚟嘅，未到100蚊。不過咧，係對於港島區嚟講咧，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啲即係中距離嘅單咧，都係靚仔嘅。係，好啦，繼續沿住薄扶林道一路行路，咁啊，繼續一路直行。同埋薄扶林道雖然多燈位啊，咁但係其實啲燈都算順順地嘅，係啦。好啦，過晒香港大學啦，繼續沿住薄扶林道行啦，然後跟住呢一刻咧會轉落去第三街，跟住咧再喺水街道轉左，咁啊去到水街盡頭嘅底咧，右手邊就係萬怡酒店嘅位置啦。好啦，咁啊停低，搞咗一輪啦，因為其實咧佢個 payment 有啲問題啊，係啦，咁所以咧搞咗一輪，然後咧跟住咧就走得啦，咁啊走咗繼續揾客啦。咁啊呢刻已經做咗20支旗啦，咁啊都靚仔啊，so far 條數都真係唔錯，係啦，咁啊繼續咧周圍兜下先，咁啊上半山啦，不如係啦，咁啊用翻我最開始曾經開工嘅時候咧，即係大家初頭睇嘅片咧都會見噶，經西邊街一路上山，咁然後咧上山睇下咧沿途會唔會有單啦？咁如果冇嘅話咧，可能就會繼續上山啦，即係可能會上翻去羅便臣道啊咁嗰啲位置啦，係啦。咁啊堅道咧晏得滯啦，我都唔會行噶啦。如果譬如12點零咧，我都會行，因為都多手仔嘅。不過我都有絕大機會可能係手仔短途落山嘅啫，係啦。不過就叫順路咯，係啊係啊。咁呢一刻咧就諗住上緊去羅便臣道嘅時候咧，就接到張單啦，就喺翻旭龢道上面嘅位啊，咁所以咧呢度就要轉右啦，咁啊入嚟，跟住再經翻山路咧，再上翻去，咁喺翻旭龢道咧就會接客嘅，咁啊呢度右手邊，係啦，叫做大學角啊，係啦，咁啊喺正呢個香港大學隔離嘅一個屋苑啦，好啦，咁啊上客去邊咧？深水灣泳灘啊，係啦，咁啊。講國語嘅一家人咧，咁啊去深水灣泳灘，我諗應該游水啦，因為我見到兩個女女咧所着嘅裝束咧都係似游水居多嘅，係啦，咁啊亦都揦住個水泡啊，咁啊所以係啦。咁啊，係啦，幾好嘅天氣㗎啦，而家即係開始咧比較涼少少啊。咁啊，如果你話30幾度去沙灘咧，我諗我都冇乜興致啊，係啊，係啦，唔好講小朋友，我都冇啊，係啊。好啦，咁啊呢個時候講翻路線先，頭先喺江德道一路直行啦，然後我經翻羅便臣道落翻嚟花園道嘅位置，然後經翻金鐘道，繼續沿住金鐘道一路直去啦。我通常就會經翻軍器廠街啦，就出翻去呢個告士打道嘅位置。唔係因為咧，都係又係一樣啦，又係行翻呢一個堅拿道天橋駁香港仔隧道啦。同埋今次比較順少少喎，咁啊一嘢咧就已經上到嚟堅拿道天橋啦。
然後咧就沿住堅拿道天橋繼續直去嘅，係啦。咁啊，同頭先香港鄉村俱樂部係一模一樣嘅路線啊。咁啊，今日又再一次入南區啦。咁啊，好好做啊！我覺得呢啲單真係即係快靚正，有翻咁上下，咁啊100蚊到，即係有時可能80-90蚊，咁其實都唔錯啊，係啦。好啦，咁啊轉咗入翻嚟黃竹坑道，再駁翻香島道啦。咁啊，今次咧就會入少少嘅，入去深水灣嘅位，咁所以咧就沿住香島道一路直去。咁啊，第一個遇到嘅沙灘就係深水灣啦，係啦，深水灣泳灘啦。咁我就喺翻前少少，我本來諗住右手邊如果有啲即係泊車位可以懟入去咧，就懟入去嘅，不過都冇，係啦，咁啊，所以唯有咧就喺呢度咧就快快脆脆俾佢哋落車啦。咁啊，深水灣泳灘，好啦，咁啊落完客之後咧就。既然都入到嚟啦，不如咧都入一入去淺水灣啦，因為咧開始晏啲啦，2-3點呢啲時分啦，或者可能即係應該咁講12點打後啦，咁嗰度有個商場嘅，咁有啲人咧就開始食完嘢之後咧就可能會走啦，即係朝頭早嚟咗啦，咁跟住食嘢啦，咁然後跟住咧就會走啦。咁啊你見到啦，呢一刻咧雖然我塞緊落去呢個淺水灣泳灘嘅落客點啦，咁啊我都接到張單咧就係翻淺水灣嗰個商場啊，叫做 The Pulse 係啦。咁啊，係啦，咁啊，因為淺水灣咧英文叫 Repulse Bay 啦，咁個商場咧就冇咗 re 字啊，就咁 Pulse 對 Pulse 叫做係啦。咁啊，等一等個客先，因為個客嘅偏旁位咧就本來喺啲附近，不過我俾旅遊巴駁住咗，我唔係好睇到個客。咁啊，終於見到個客啦，出到嚟咁去邊咧？向翻 JW 萬豪酒店啊！咁其實呢一個咧係 Uber 嘅咪標行程嚟嘅嚇，咁啊。上車嘅係國內人士啊，係啦，咁啊有啲國內人士都會用翻 Uber 呢個 Apps 嘅。好啦，咁啊講翻路線先啊，咁啊淺水灣出嚟，咁當然啦就係行翻呢一個淺水灣道啦，然後咧跟住咧我就會駁翻都係香港仔隧道出去嘅，咁所以咧轉左，咁啊靠即係迴旋處靠翻去左手邊咧入翻嚟香島道，經過翻深水灣泳灘啦，咁啊頭先落客嘅位置，繼續一路直行。咁啊，出翻去香港仔隧道嘅位，係啦。咁啊，開始多車啦，你見到都係啦，入嚟嘅車都比較多少少啊。咁啊，出去咧都有時喺迴旋之前咧，會輕微地慢車一陣啊，係啦。咁啊，不過都 OK 嘅。咁啊，呢一刻咧就終於咧就嚟到香港仔隧道嘅入口啦。咁啊，入翻去。咁啊，JW 萬豪酒店即係喺翻金鐘太古廣場隔離啦。咁所以等陣咧出咗隧道之後咧，又係過咗嗰個燈位之後就會靠左嘅，係啦。咁所以繼續靠住右手邊一路直去先。好啦，過咗燈位之後咧就靠左，然後咧就轉翻落去告士打道嘅位嘅。咁啊繼續一路直去啦。咁啊 keep 翻喺左二線啊，因為咧等陣咧我就要轉一轉翻入去呢一個金鐘入邊嘅位置嘅，係啦。咁啊經翻呢個統一中心側邊嘅位啦，出一出過嚟正義道，然後轉右啦，入翻去太古廣場嘅位。咁啊，其實個客咧喺就嚟落車嘅時候咧，佢問我可唔可以繼續行程嘅，因為咧佢其實係嚟一嚟酒店攞個行李咧，跟住咧就會去西九高鐵站啊。咁所以我話冇問題，咁啊放低咗客啦。咁啊不過咧就塞咗路口咧，就俾酒店嘅員工指示咧，就話叫我兜個圈嘅。咁啊 OK，咁啊兜個圈再翻嚟咧，咁個客咧就啱啱攞完行李啦。咁啊，攞完行李之後咧，上埋行李去邊咧？西九高鐵站，咁啊加站嘅，咁啊冇所謂啦，因為係一支咪標行程嚟嘅，咁所以繼續都係斷標咁去計算啫。與此同時咧，亦都咁好彩地加多站之後咧，我又可以食一次雙倍嘅隧道費啊嘛，係咪啊？正啦，咁啊亦都其實係我都係要啲時候咧，即係就算如果放低呢個客咧冇，即係要揾客咧，我都係要揾翻啲過海單啊，因為時間咧都差唔多3點幾嘅時分，唔係喎，睇翻先2點幾嘅時分啦，咁所以咧我都諗住揾啲單過翻海嘅，係啦，好啦，咁啊過咗海先，咁啊呢一刻咧就係西九高鐵站啦，咁所以入翻嚟西隧嘅位，咁啊西隧嘅位置，咁啊個客咧入緊西隧嘅時候咧，就可能因為佢比預期就早咗啦，咁佢問我咧去唔去到圓方？咁啊，聽到佢哋咧就係應該想食啲嘢先上高鐵嘅，咁所以都 OK。咁啊，上翻嚟上面呢個鴨場道嘅位置啦，又轉入圓方嘅位落客搞掂。咁啊，好正啊！呢張單係啊，咁啊由一個本來都叫做中距離嘅港島嘅單啦，轉眼間駁咗過嚟咧，呢度咧就
再食埋一個雙蛋啊，係啦。OK，咁啊完咗之後咧，我就上咗嚟即係上蓋嘅Ritz-Carlton 酒店咧，就諗住不如排一陣啦咁啊。平時咧呢度排一架車嘅啫，咁我今日排兩架車，佢都冇趕我走，咁我係啦。咁啊不過咧我都等唔到啦，咁啊已經咧就接到個客，就喺翻邊咧下低 W 酒店啊。咁所以咧就轉一轉翻落去，咁啊去翻北瑤酒店啊，咁啊接一接個客啦，咁啊睇下個客去邊咧，係啦，外籍人士佢去佐敦道咧揾食嘅啫，係啦，咁啊非常之短途啊，咁啊簡單啦，麗翔道、柯士甸道，然後咧等陣咧再轉翻過去佐敦道嘅位啊，咁啊可以喺幾個位置轉入去嘅，包括可以喺廟街啦，又或者好似我而家咁咧，經呢個庇利金街咧。或者在之前有一條咧，就係白加士街啦，咁啊可以轉落去，係啊，咁啊喺白加士街度轉落去啦，咁繼續一路直落去嘅時候咧，佐敦道咁啊，本來喺呢個位落嘅，不過我話雙黃線落唔到，咁啊再行前多少少咧，就喺呢度落車啦。咁啊短途係啦，OK 冇問題，短途就短途啦，係啦。咁啊呢一刻咧我就去下一個我覺得有機會有客嘅地方嘅，係啊，不過咧就要轉翻過嚟呢個柯士甸道嘅位，因為柯士甸道咧就可以轉右入翻去廣東道嘅。咁啊去邊咧？就係去翻前面嘅渡船角。咁啊有時都會有嘅，不過咧今次就冇啦，因為已經有3個師傅已經停咗喺度等啊。係啊，不過冇緊要，我又接到張單啦，係啦。不過咧又係要做翻嗰個 U-turn 咧。就去翻邊嘅，咁啊呢張單係有少少棘嘅，因為咧呢張單咧就係西九高鐵站對出嘅地面啊，咁啊通常偏方位都係偏錯咗咁，但係對於遊客嚟講佢係唔知嘅，咁所以作咗一段溝通同埋等咗一段比較長少少嘅時間啦，咁終於咧就上咗客啦，油麻地匯祥道咧過翻海啊！上環永樂街嘅一間細小型嘅酒店仔啊，係啦，咁OK，匯祥道需要轉翻出嚟呢個佐敦道，然後咧就當然入翻去西隧啦，因為去上環啊嘛，係啦，西隧過翻去又過翻海喎，咁等陣咧應該咧都係又要諗翻咧，即時諗下有冇單咧就過翻嚟九龍區呢邊啦，係啦，唔理啦，過咗去先，係啦。咁一出隧道嘅時候咧，就應該要喺翻上環出口咧，就落翻去干諾道西嘅。咁上環出口落翻嚟干諾道西先。咁跟住沿住干諾道西度直行啦。咁咧我就要喺翻過晒呢個港澳碼頭咧，右手邊咧林士街咧就轉翻右入去嘅。因為入去永樂街啦，入邊內街嘅位。咁所以咧就一定係行到去過晒港澳碼頭，即係過埋信德中心啊，即係信德中心嘅側邊啦。然後咧就喺林士街咧就轉右。好，轉完右之後咧，直去到永樂街轉右，跟住咧再喺前面過咗呢個路口咧，就喺左手邊度咧就落客啦。好，搞掂完之後咧，就過咗嚟港島區啦。正如我頭先所講啦，我需要一支旗過翻海嘅。不過仲有啲時間嘅，周圍兜下先啦，係啊，上一上嚟荷里活道啦，接咗支 Uber 嘅派旗啊，未識盲盒啊，唔小心，係啦，本來應該要識噶啦，開始，不過係啦，冇識到，好啦，快快脆脆接咗下睇下佢邊啦，非常之短途啊，中環長江集團中心，行過去都得啦，係咪啊？冇所謂啦，咪執30幾蚊咯，係咪？係啦。經翻下嚟北道咧，過翻嚟花園道啦，咁然後跟住我問佢嘅，你係喺花園道嗰個位置落啊，定因為落到去皇后大道中？佢話落到底皇后大道中呢個位入去落客，搞掂，好啦，搞掂完，短途啊，係啦，係啦，係時候真係要搵支旗過海啦，俾我咧就 mark 到一支旗啊，非常之近添啊，喺中環置地廣場呢個位。一支咪標行程啊，咁所以咧可以食一個雙倍隧道費啦。不過咧我太早嚟啦，咁要等一等佢。中環置地廣場過去 K11妙思啊，係啦。行紅隧啦，紅隧快啲嘅。
因為咁講，紅隧係近啲嘅，但係平日咧就未必會係快啲。假期咧就 OK 嘅。咁啊頭先咧喺皇后大道中嘅置地廣場啦，轉右北大街，轉右再過翻嚟呢一個干諾道中，駁翻去告士打，唔係sorry，告士打道係啊，告士打道啦，然後就入翻嚟紅隧嘅位，繼續沿紅隧繼續行啦。咁啊出到紅隧之後咧。咁就又係兩種做法啦，一就可以轉咗去漆咸道南嘅。不過喺禮拜日嘅時間咧，望住右手邊都唔係點塞車嘅話咧，我就會經翻香港嘅牌，做翻個大 U turn，然後咧再靠翻去左手邊，就可以出翻嚟尖沙咀，出到嚟靠右上橋，鏟翻出嚟海皮嘅梳士巴利道，然後咧再喺呢度轉左啦，就可以入翻去 K11妙思啦。咁啊正啦，過翻海，亦都食到一個雙倍隧道費啊！咁啊係啦，今日都係有點解會有2000淨六咧？都係要靠咗好多呢啲叫雙倍隧道費咧，25蚊25蚊咁樣累積啦。其實咧都係真係比較容易上數啊。係啦，你試諗下啦，就係即係當一程過去咧，就可以有人俾咗25蚊貼士你咧，咁你都覺得一來就開心啦，二來咧其實就會上數得比較快少少啦。係啦。好啦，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就熄咗盲盒噶啦，咁啊諗住 stay 翻喺呢個九龍區呢邊，咁啊見到 Tada 有張單咧，就又唔係好遠嘅，不過咧都有個都幾好嘅收入啦，大概50幾蚊到，係啦，咁啊接近60蚊嘅，不過扣咗 Tada 嘅3蚊之後就跌翻落去50幾蚊啦，係啦，咁喺邊咧就喺翻中間道入邊嘅位啊，咁所以頭先咧我喺梳士巴利道咧就要經翻呢個天星碼頭做翻個 U turn 咧，先可以轉翻入嚟中間道嘅位。咁啊，一隻客去翻紅磡啊，昌運道南啊，咁所以咧就喺中間道轉左彌敦道，再轉左出翻嚟梳士巴利道啦，沿住梳士巴利道一路直去，咁啊跟住會上翻紅磡繞道咧，然後喺紅磡灣嗰度落翻去嘅。係啦，咁啊紅磡灣落翻去之後咧，跟住就會轉入去紅磡南道啦。紅磡南道繼續直去啦，咁啊，經翻紅菱街咧，就轉翻出嚟翠運道南，咁個客咧就喺呢度落車，咁啊搞掂，咁啊過嚟都50幾蚊，其實都靚噶啦，係啊，因為都好快搞掂啊，係咪？好啦，過咗嚟之後咧，咁就上一上嘉里酒店望一望先，哇！不過唔得啦，3架車停喺度，塞死晒，即係冇位啦。冇位嘅話，做咩好咧？附近咧係有個地方咧係有個的士站嘅，就係喺寶來街呢個位。咁你見到啦，排第2架啦。咁啊，亦都唔係排咗好耐嘅，大概5分鐘到內嘅時候咧，前面同我咧都同時間上咗客啦。咁啊，短短地去邊咧？就係美麗華酒店，唔係，sorry，美麗華廣場啊，係啦。咁啊，呢度咧轉翻出嚟，必嘉街啦，然後再轉左啦，經暢運道啦，就上翻去紅磡站上面啊，係啦。咁啊，兜個圈，沿住個紅磡站兜個圈啦，然後咧，跟住咧就繼續都係暢運道咧，就落翻去柯士甸道嘅位，咁啊，沿住柯士甸道一路直行啦，係啦，咁啊，等陣咧會轉入去山林道嘅位嘅，冇錯啦，咁啊，前面咧就要靠一靠去左手邊啊，咁啊，揾緊個位，黑去左邊，轉入嚟山林道，再喺前面咧彌敦道轉左啦，然後跟住再喺前面嘅燈位。轉咗入去金巴利道，係啦，咁啊要等多一盞燈啊，係啦，好啦，咁啊轉入去，咁啊轉入去嘅時候咧就可以落下啦，係啦，好，咁啊搞掂完之後咧，又係繼續要留翻喺附近噶啦，因為其實咧而家已經係4點幾噶啦，咁啊我都係諗緊咧，純粹係諗緊啊會唔會有單咧就翻去荃葵青嗰邊咧，咁啊不過咧我就冇乜大期望啊，因為呢個時候咧就比較少會喺尖沙咀會接到呢啲單啊，咁啊所以就沿住柯士甸道啦，咁啊向住荃葵青嗰邊方向翻去先，係啦，咁啊係啦，順住路咁樣翻去先，咁啊所以咧你見到咧就沿住柯士甸道咧一路直行，咁跟住咧就會落翻去連翔道嘅位置啊，係啦。咁啊，轉翻落去，咁啊，經翻大角咀出口嘅牌咧，就去翻連翔道啊。咁啊，跟住咧就轉一轉入去大角咀入邊嘅位置啊，即係1號銀海啊嗰啲位啦，係啊。咁啊，然後跟住咧就入到嚟嘅時候，咦，咁啊有隻手仔喎，咁啊就話俾我聽去西九文化區，
咁啊 OK 啦，係啦，做埋呢支都得嘅，夠時間嘅，係啦，咁啊轉翻即係海輝道轉翻出嚟連翔道啦，然後咧再喺翻即係呢個九龍基鐵站嘅路口咧就出去。不過我都同個客預告啦，因為其實咧今日咧係 Halloween 嘅延續日啊，咁啊即係應該咁講，即係近 Halloween 嘅一個 party 咧就喺嗰度咧喺西九文化區進行啊，咁啊先頭有好多師兄咧已經報咗咧。入邊係塞死咗，我都有同佢講咯。我話盡力啦，我未必入到去嘅。咁啊，可能最盡去到 M 加啦。咁啊，後尾發覺去 M 加都未必得。你見到回旋處塞死咗，咁所以最後決定咧就喺翻呢條左手邊咧就俾佢落咧，佢話都 OK 嘅，係啦。唔係因為帶咗隻狗狗咧，就去參加一個都係呢個 party 啦，係啦。咁啊，所以就造就咗支旗啦。咁啊，最尾支旗雖然短短地啦，都係2-3公里嘅路程啊。咁但係因為塞車咧，都有40零蚊。咁最終嘅客咧就俾咗50蚊我，咁就唔使找咁啊，搞掂啦，係啦。咁啊，最後執多50蚊，咁啊，造就咗咧今日咧有2000淨肉嘅生意啊。咁啊，不過唔會 show 俾大家睇啦。咁啊，係啦，29支旗，咁啊有啲靚旗啦，咁啊俾大家咧做個參考啊。點樣可以做到2000淨肉咧？咁啊呢個都係一個少少嘅指標俾大家睇。係啦，咁啊今集的士駕駛報告咧就到呢一度為止啦。咁啊一刻咧就去交翻即係入係交間。咁啊如果中意呢條片嘅，希望大家能夠 like 條片啦。如果有啲咩嘅，歡迎大家喺大家留言嘅，又或者可以 subscribe 小弟 channel 啦，或者 share 小弟嘅片俾其他人睇。係啦，咁啊希望大家都中意呢一集啦。下一集會係去10月29號重陽節假期，亦都係一間即係預告一下一間非常之瘋癲嘅一間啊！咁啊，大家可以密切期待一下。咁啊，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小弟頻道啊！咁啊，今集的士駕駛報告咧就到此為止啦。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集再見，拜拜。